我哋而家上咗車啦。今次咧，我哋會由出康城影都一直影到橋公園站嘅。見到前邊有架51352797，車牌 SP4910。我而家今次乘搭車篇咧就係51572嚟嘅。我就唔會理嗰個車牌係咩嘅，除非佢係我愛車。比如話 WV57365210 CB5344523132 TW80255143 WV4855嘅51614同埋 V16796嘅6205，仲有好多嘅，但呢啲咧通常都係只會係曾經做過我嘅頻道名先會記住嘅啫。所以咧係唔會停得入百勝角嗰邊嘅啫，只會係百勝角出邊插過嘅啫。乘客喺車廂站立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確保安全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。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而其實咧，我突然之間發現咗一件事啊，就城巴嘅廣播咧好似轉咗啊！我琴日搭巴士本來都係要影行李嘅，但係車頭冇位，所以就唔影。我由琴日起就已經發現咗城巴嘅小部分廣播已經用咗一個聲音，我發現可能係因為變咗2026啦，所以就要轉個可能係因為入咗嚟。咁我哋而家呢個位咧就要左轉嘅，係要。而家就係綠燈啦，咁我哋而家左轉入清水灣半島嘅巴士站。前邊咧就係去到清水灣半島嘅巴士總站啦，清水灣半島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嘅有架巴士，冇估錯嘅話咧，應該係行790嘅，車邊係5741。而家呢邊都停住一架巴士795X嘅51335。我哋今次呢個79X咧係飛到呢個清水灣半島巴士站㗎，呢個情況咧屬於少見嘅，因為咧之前搭巴士好少會飛清水灣半島喎，其實都好正常，有可能係非常正常嘅一種現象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平時咧通常係橋咁樣搭翻去康城，好少由康城咪搭翻去橋嶺嘅呢個。
我哋咧下一站咧就係波道書院永明唔係移民村，sorry。由11:11日起，城巴694號途線將提早開出時間，同星期6至公眾假期。另外，永定站開7至咁我哋而家就離開呢個名叫移民村嘅 bus station 啦，即係巴士站。然後呢個站咧，陣間咧係會搭巴士過嚟波道書院永明園，我車嘅係由條咁嘅冇冇錯嘅。而波道書院永明園就係對頭線嗰度有個巴士站，就係波道書院永明園。如果根據目前嘅計劃咧，係要嚟呢個位做啲嘢嘅，係要嚟即係波道書院同移民村嗰個位啦，做啲嘢。嗰個計劃搞完之後咧，就出去問好地方嘅。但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我都係會再影一次行記翻去日出康城嘅 Mega Plus 數據中心或者盡影都有可能，但係都有可能唔影，因為車頭冇位。但係咧，其實我今日咧係有足夠嘅時間嚟影車嘅。咁我哋而家都喺不知不覺間咧，都離開咗呢個名叫波道書院嘅巴士站啦。下一站咧就喺咧天象2嘅巴士站。咁咧，其實我陣間有機會出去沙田影車，並再影一次798嘅行記括弧，有機會影唔到，因為798客量極高。如果影嘅話，咁我會係喺第3個站開始影，即係一個名叫將軍澳廣場嘅巴士站。咁我哋而家都會喺呢個同個真位咧右轉㗎。細心嘅眼見到兩條線有架前程巴士裝喺嗰個巴士站，唔知做緊啲咩。而呢個位出現前程巴士裝嘅鐵閘咧，係比較正常嘅。架車編咧8220，雖然遮住咗一個前邊，但係因為鐵閘咧，所以唔可能係9220，我都唔知呢個咩嚟嘅。5220嘅，點解冇可能6220？唔知咩車編，所以應該係8220嚟嘅，係8220係城巴非專利巴士嚟嘅。個意思即係咧，好正常，超級無敵正常。可能係地下前面嗰個628嘅前面巴士站。咁我哋而家咧，下一站咧就係一個名叫將軍澳站嘅巴士站。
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綠燈啦，我哋而家。咁我哋要入去呢個名叫將軍澳巴士總站嘅巴士站，我要。而家我即刻見到左邊有架波浪紋，呢架咧係波浪紋鐵甲嚟嘅，所以應該係51155。佢陣間會行走問好路線。而右邊呢架咧應該係52010。巴士啊！呢架咧車天我係睇唔到嘅，但係又有一架城巴新裝，呢架咧係51183嚟嘅係。我哋而家咧就呢個要右轉嘅。下一站係明街公園，上北的左中前側雙子。下一站長寧街公園，尚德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路口咧係會左轉嘅，係會。其實我哋而家咧都已經離開咗巴士站，名叫將軍澳站嘅巴士站。我哋下一站咧就係唐人街公園嘅。而今咧都見到一架 B8L 行緊296多。296多，講尖沙咀，下面寫住一細行字，應該係寫尖沙咀，應該係寫住。咁我哋而家其實都要準備右轉㗎啦。綠燈啦！入呢個巴士站嘅都要等呢個巴士站，呢個巴士站咧係名叫 Toming Street Park 嘅巴士站，唐明街公園。咁我哋下一站咧，其實就係調咗一站嘅下一站。而我將會喺下一站，即係 Pilkington Station 咧落車。
然後我哋咧入咗呢個湖水就即刻走㗎啦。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如我頭先所講咧，個廣播已經係喺琴日改咗㗎啦，個廣播部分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到咗呢個橋嗰個站㗎，我咧都要兩個。